大家好啊，我係黃天南師傅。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下咧甲辰年嗰個風水佈局。甲辰年咧就係由2024年2月4日嘅16:27開始嘅。喺嗰個時間咧就開始係立春。咁我哋首先講下明年最好呢個宮位咧，最好呢個宮位咧就係呢個西南面嘅坤宮。因為呢個九紫呢個右弼星咧就飛咗入去呢個坤宮嗰度嘅，咁我哋明年咧就係九運嘅開運之年，咁而呢個九運咧亦都係屬於中女婦裏面嘅中女，而坤宮亦都係屬於呢個母親，咁所以明年呢個坤宮咧同埋呢個九紫火咧就係一個對呢個婦女係相當有利嘅一個嘅宮位嚟嘅。咁如果我哋想喺嗰個宮位嗰度催旺佢嗰個財富嘅話咧，我哋最好就擺啲聚寶盆啦，擺啲玉石嘅聚寶盆，因為坤宮屬土，或者擺啲水晶嘅，或者擺啲玻璃嘅聚寶盆都可以嘅，或者直接咧就擺一啲嘅洞水喺度咧就催旺嗰個九星。咁但係下邊咧我哋就要擺一啲嘅紅色嘅電去，因為火咧就會生土，咁啊土咧就會生旺嗰個宮位嘅。咁如果呢個想催旺嗰個姻緣嘅話咧，因為九紫星亦都係屬於喜慶星，咁你可以喺個宮位嗰度咧擺啲紅雲石嘅七星陣啦，或者擺啲嘅粉晶嘅七星陣啦，或者擺啲紅色嘅馬路咧，或者簡單啲就擺一個嘅粉晶喺度 OK 嘅。咁跟住第二個吉星咧就係一個100嘅貪狼星，咁呢個100星咧就主呢個偏財同埋人際桃花，咁佢就飛咗去呢個東面嘅震宮嗰度，咁震宮屬木。咁啊水生木，所以個宮位係被生旺嘅。咁所以我哋喺個宮位嗰度咧，咁你可以擺一啲嘅水種嘅植物。如果想催旺桃花嘅咧，就可以擺啲鮮豔嘅植物啦，鮮豔嘅桃花咁可以催旺嗰個桃花咧因為水啊生木咁另外咧，你亦都可以喺個宮位嗰度咧擺啲嘅水嘅顏色，即係淺藍色黑色或者索性簡單啲咧，就擺啲水喺度得嘅。咁就可以生旺嗰個宮位。咁再其次咧，我哋就睇下呢個二黑星咧，就飛咗去呢個東南位。咁喺八運之前咧，或者八運嘅時候咧，呢個二黑咧，我哋就當佢病符星嘅，當佢一個空星。咁但係踏入九運之後咧，無論係九星、一星、二星咧，佢都係未來生氣星。咁所以呢個二黑星咧，其實我哋都可以係一個嘅半吉星嚟嘅，因為二黑本身係一個巨門星。巨門星亦都係一個財星嚟嘅，咁但係喺呢個宮位裏面咧，我哋話呢個四綠木咧，呢個巽宮係屬木啦，咁呢個木咧就會克呢個二黑星嘅咁所以咧我哋要化解呢樣嘢咧，我哋要擺啲紅色嘅嘢喺度咁木生火，火生土，咁生旺翻呢個嘅二黑星。咁另外，如果我哋想生旺呢個宮位嘅話咧，我哋可以擺啲金同埋水嘅物質喺度咧。咁簡單啲就係譬如擺一個銅碗咁裝啲水咁土生金，金生水就生旺翻呢一個嘅宮位呢個巽宮，呢個屬木嘅巽宮。咁如果個婦女咧係想增旺自己嗰個嘅職權嘅話咧，佢可以喺呢個宮位嗰度咧擺啲綠色嘅呢個玉觀音啦，或者擺呢個紅色娘子軍嘅 poster 咧，或者擺啲心儀嘅一啲女強人嘅一啲嘅照片喺度都可以生旺呢個婦女嗰個嘅運程嘅。咁但係由於呢個二黑咧就係點都係屬於呢個病符星嚟㗎咁所以我哋傳統上嚟講咧，我哋喺個宮位咧亦都會擺一啲嘅銅葫蘆啦，或者擺呢個8個嘅銅錢喺度咧，就化咗嗰個二黑去。咁另外咧，明年呢一個宮位咧，呢個巽宮咧就屬於呢一個嘅太歲位嚟嘅。咁太歲頭上不可動土。咁所以咧就大家就唔好喺巽宮嗰度咧就做任何嘅工程啦。咁跟住我哋講到最差嗰粒星咧就係呢個五黃廉貞星啦咁五黃廉貞星咧就飛咗去呢個對宮，即係西邊嗰個對宮嗰度。咁對宮屬金，五黃屬土，咁咧就變咗五黃土咧，五黃嘅氣咧就會泄咗喺個對宮嗰度嘅。咁但係傳統嚟講咧，我哋都喺五黃嗰個宮位嗰度咧就擺一對銅麒麟咧，或者擺啲嘅6個銅錢咧，或者擺啲金色嘅物件喺度咧，就泄咗嗰個五黃去。咁大家要知道咧，五黃咧就只可以泄嘅，你又唔可以克佢嘅你唔可以擺喺度擺啲鐵樹喺度克呢個五黃。
亦都唔好擺啲紅色嘅嘢喺度生旺嗰五黃，或者亦都唔好有啲嘅摩打啊咁啊激活嗰個五黃，亦都唔好做裝修咧啊，甚至咧就盡量就唔好喺個五黃位嗰度咧就停留啦。咁跟住咧，我哋就講到呢個三碧嘅是非星。咁呢個三碧是非星咧就飛咗入去中宮啊，咁啊就可能會令到家庭裏面咧好多是非嘅。咁我哋如果要化解呢一個嘅三碧是非星嘅話咧，因為三碧屬木，中宮係屬土，咁啊就克咗呢個中宮嘅。咁我哋要化解咧，就要擺啲紅色嘅物件喺度。咁最好化解呢個三碧是非星咧，就係用一啲嘅印鑑。所以我哋可以喺中宮嗰度咧擺啲紅色嘅印鑑喺度。或者索性咧就擺啲嘅紅色嘅啲，譬如水晶啊，或者係啲紅色嘅石頭喺度都得嘅。咁跟住咧，我哋就講下呢個四綠嘅文曲星咧，佢就飛咗去乾宮。咁乾宮係屬金啊，四綠木咧就係四綠星咧就係屬木，咁啊金克木。咁所以我哋要化解呢樣嘢咧，我哋就要擺啲嘅水種嘅植物喺度啊。咁由於呢個係一個文曲星咧，亦都係文昌星咧，我哋就可以擺4支嘅呢個水種嘅一啲嘅富貴竹喺度嚇，或者咧我哋亦都可以催旺呢個嘅文昌位咧，就擺4支文筆啊，4支毛筆喺度咧，或者擺咗個嘅文昌塔喺度咧啊。咁另外咧，我哋如果係想呢個，因為佢係四綠木咧，咁我哋就可以擺呢個嘅紅色嘅一啲嘅瓷器喺度。因為木生火，火生土，咁啊土生金咧就生旺翻呢個乾宮嘅。咁跟住我哋就講呢個八白嘅左輔星咧，就飛咗落去呢個坎宮，即係北邊嗰個位嗰度。咁北邊就屬水，八白星咧就屬土，咁就克咗呢個宮位嘅。咁八白星咧喺白運嘅時候咧，佢係大財星嚟嘅。咁但係去到九運嘅時候咧，佢就屬於一個退氣星。咁退氣星咧，我哋就盡量都唔用佢噶啦。咁但係我哋要解決呢個八白克呢個一水嘅話咧，咁我哋咧就要擺啲金嘅嘢喺度或者擺個金嘅銅碗喺度，咁裝啲水喺度，或者擺啲金嘅髮晶喺度，或者擺啲嘅金色嘅圖案啊，或者一個金色嘅畫，有個金色嘅框咧，裏面係一啲嘅流水畫喺度都得嘅，咁樣就可以化解咗個宮位嗰個問題，亦都可以催旺嗰個坎宮嗰個水。咁跟住我哋就睇下呢個六白武曲星咧，六白武曲星咧就飛咗去艮宮個東北位嗰度。咁艮宮屬土，六白就屬金，咁啊土生金，咁啊生旺咗嗰個嘅武曲星嘅。咁武曲星咧就主呢個嘅武職啦，或者呢個升職啦嚇。咁所以咧我哋就可以喺嗰度咧就擺一啲嘅馬，擺啲玉石做嘅馬，或者擺啲帆船呢度啊。咁另外咧就係因為金咧就係屬呢個六白就屬金，咁啊金咧就可以擺啲水種植物喺度嘅咧，咁啊金生水，水生木咧咁咧下邊咧就擺塊紅色嘅墊喺度咧，咁啊可以咁啊水生木，木生火咧，火咧就生旺翻嗰個艮宮嗰個土。咁跟住我哋最後咧就睇到呢個七赤嘅破軍星咧就飛咗去呢個南面嗰個位嗰度咁南面咧就屬火，七赤就屬金，咁啊火克金咁我哋要化解呢樣嘢咧，咁我哋就可以喺嗰個宮位嗰度咧就擺一啲嘅紅色嘅瓷器喺度，咁啊火生土，土生金，咁中和咗佢嗰個嘅凶性嚇。咁另外咧，我哋亦都可以擺一啲嘅水種植物喺度因為金咧就生水，水生木，咁你亦都可以擺啲嘅鮮豔嘅顏色喺度應翻嗰個宮位嗰度。咁另外嗰個宮位咧亦都係個三煞位嚟㗎。咁我哋可以擺3個麒麟，或者擺個銅龍龜喺度，就化咗嗰個三煞。咁今日嘅視頻咧就講到呢度。如果大家想收到日後嘅視頻嘅話咧，就請撳呢個 subscribe 同埋呢個嘅鐘仔。咁如果係喜歡嘅話咧，撳呢個 like 同埋 share 俾朋友。多謝大家。